咁啊，講得拔刀機咁樣有呢個奪魂者啦，呢部嘢有冇得發光啊？應該特點係左手大手冇喎，冇話特別話發光喎。吓，佢啲綠燈冇得發光啊 LED 點藏咯，隻手有咯，有喎有 LED 有喎，哇但係話咩全身好頂癮 OK 喎，喎成身綠球都有得發光。佢又變翻做紅燈都得噶喎，可以。哦，咁咧就呢個又係 Revolver 嘅奪魂者啦，咁啊金屬骨架啦，咁啊可以玩下飛拳啊，出翻佢呢個機戰裏面咩青龍輪哦，呢個係即係龜波氣功咯，射個波仔出嚟噶嘛，跟住就係元武金剛彈，元武金剛彈咪即係鐵甲飛拳咯。咁即係嗰隻大手就係特點嘅手就應該係佢係咪？特點佢究竟講緊邊隻手啊？我左腕咯，咩殘影元武彈啊？嗰個叫做殘影元武彈。係啊，跟住佢另外可以用翻佢嘅大技啊，曲啊麒麟咁啊，將佢嗰個兩隻手嘅手刀啊伸長啊，跟住就作出呢個連續嘅格鬥攻擊啊！哇！好似好犀利。其實佢啲招咧，佢呢一隻就全部都可以擺出嚟嘅，我相信。但係佢有冇跟嗰啲招嘅特效件咧，就真係另外一件事喎。因為我記得佢嗰招白虎咬啊，或者青龍輪係有啲 effect 噶嘛，佢有冇跟埋啊？冇喎，青龍輪冇跟 effect 就擺 pose 啫喎，白虎咬都係。陰公全部都冇跟呢個 effect 件啊！ 1000-2000蚊就冇乜 effect 件，係25cm 高啊，但係就造型上可動度 OK 嘅，即係重點係一樣嘢係冇比較嘛，因為呢一隻奪魂機係一部格鬥機嚟嘅，即係譬如你會要求到佢可以擺嘅可動度擺嘅 pose 要去到 G 高達咁樣樣噶嘛，咩單腳咁你咁樣睇佢 O 唔 OK 啊？你咁樣睇佢未去到，因為佢冇啲點講啊。佢擺啲 pose 唔係好展示到一個好高嘅可動度，可能自己本身部機嗰啲招都係咁樣啩，即係企喺度射兩個飛拳啊，跟住儲下波啊，同埋呢個call 麒麟臨尾嗰下向上升啊，斬開部機兩半呢啲 pose 咯，擺到嘅。但係如果你話有冇得擺啲更加誇張嘅 pose 啊？睇啲圖啊，暫時唔係好知道。即係你知道要起腳踢下啊，嗰啲噶嘛，咁佢又冇擺出嚟咯。但係佢自己本身嗰啲招要擺嘅 pose，佢都有 show 出嚟嘅。咁有人問啊，係咪因為呢個質素麻麻地？唔係啊，我唔中意呢個系列，因為呢個系列唔夠大啊。有陣時玩呢個要巨嘢，玩啲 Super Robot 咧，太細部又好似唔係好過癮咁啊。即係你譬如你買部SR 合金咁樣，造型或者叫正常，但係嗰個 size 就唔係話好大隻咯。因為我覺得就算個造型係做得好 detail 即係好似你嗰啲即係嗰啲機你出到本身已經好大隻，好似好難收咁樣嘅。你出到好 detail 但係盒蛋 size 嘅話，你都覺得冇咁爽啊嘛。哇，我又真係唔係好信佢可以將呢個新古蘭收出到盒蛋嘅，仲要好 detail 喎。即係誇張啲啫，但係你即係寧願可能買大隻啲、霸氣啲、開心啲啊。係啊，我哋始終都係即係點講啊？我哋雖然就話成年男性但係我哋都玩機械人嘅時候都中意玩大隻㗎嘛。我見佢講就係綠色嗰啲位置就係應該係 UV 燈嚟嘅，UV 但係然後就拳頭嗰個就 LED 咯，拳頭嗰兩個透明拳頭就 LED 咯。咁啊真係爭啲喎。咁另外佢有係咯，淨係兩個藍色拳頭 LED 咯，啲綠燈有 UV 咁樣咯。咁始終呢個造價你又好難要求佢全部綠燈都係透明件入面有燈嘅。佢個造價其實都唔平嘅喎。但我又覺得千零蚊嘅喎。係啊，我見佢幾多 yen 啦喺度，3萬幾 yen 咯，3萬幾 yen 千中千尾嘅啦喎，唔平嘅咧，千到千。但係佢冇燈喎，綠色嗰啲位。算啦，如果大家係有玩開老千嘅嘢想齊拉嘅話，都係
佢比較足啲嘅，暫時。你望一望某個大 size 啲嘅合金，而家先揞緊唔知第2部出嚟啫嘛 ，OG。係咯。係啊。咁啊，慢慢嚟咯，慢慢嚟。有興趣朋友就到時再講。星期一先開訂係26號啊。哦，26號先開訂，咁啊睇下大家會唔會啊有興趣咯。冇錯。我就等大隻啲嘅奪魂者啦。拔刀機就要再睇下佢之後多啲資料再同大家講啊！更多玩具情報、完整資訊，記得睇完整版嘅苗吹啦〜